好肚餓啊！Hello YouTube 又係我啦，今集帶大家嚟到中上環區揾食，犀利啦！因為係有兩間過江龍嘅，一個係台灣過江龍嘅窩夫，另一個咧就係由韓國開到過嚟嘅海鮮麵。咁當中咧仲有啲甜品仔啦，嗱，中意食甜品控嘅大家今集都可以 book mark 低啊吓！咁唔該咁多啦，快啲去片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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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中上環新開嘅台灣過江龍窩夫店，咁佢個名好特別嘅，你可以叫佢 O Waffle 或者 O Waffle 都得嘅，任你點讀啊嚇。咁佢呢度最出名咧，招牌喺台灣嚟講咧係呢一個開心草莓大王，即係有開心果，又加士多啤梨啦。咁特別少少嘅咧就會有一個鹽酥雞鹹食嘅窩夫。嗱，我哋跟翻個次序，鹹先，再食到落甜，好唔好？咁咧，佢呢個鹽酥雞咧，我幾欣賞佢嘅位係，佢真係有葱啦，有啲九層塔啦，同埋佢自己應該有個廚房就係即刻 order 即刻炸出嚟㗎嚇。咁就試咗一個炸雞加個 waffle 咁樣一齊食啦。哇！呢個邪惡啊，試下先。我唔知佢個窩夫啦，係咪都係一齊跟埋落去炸？有少少食到似嗰啲炸饅頭嘅感覺。咁跟住咧，佢個炸雞咧就好充滿台灣風味嘅。咁我而家單獨試埋呢一個應該係糖不辣。黏黏韌韌咯。佢呢個咧，即係你唔好當佢甜品，佢真係一個係炸物拼盤咁嘅 feel 咯。同埋估唔到窩夫變咗鹹食咧，都幾夾嘅喎。喂，我覺得呢個幾出色喎，可以試下喎。咁最後咧就嚟到佢哋本身喺台灣都賣得幾 hit 嘅一個 item 啦，就係開心士多啤梨窩夫。咁你見到佢個醬咧係打爆晒，係真係勁爆餡噶吓。我試咗呢個兩款醬，再加個士多啤梨粒先，好幸福啊！呢一啖係好肥仔噶啦，但係好幸福。首先咧，個士多啤梨咧應該本身仲有加啲果醬喺度嘅。所以佢係甜噶啦，我覺得開心果忌廉咧係幾突出嘅，咁樣擺埋一齊咧，開心果味咧係會勁過士多啤梨嘅，開心果控係一定會滿意嘅呢一個味道。我唔知係因為佢係個 size 唔同、形狀唔同定點啦，我覺得巨型嘅窩夫個口感咧係好食過小圓形呢一個嘅，同埋佢都幾鬆軟。呢個咧都明顯食到有蛋香味嘅喎。推薦呢一個嗱，呢一間窩夫店咧，因為係啱啱新開張啦，其實人流都比較多㗎，咁可能咧大家過嚟嘅時候都要等一等啦。我欣賞佢哋嘅點係基本上咧窩夫都係即叫即整，咁所以大家都要啲時間等待嘅。經過中環又想試下窩夫，無論係甜品定係鹹食嘅呢個鹽酥雞窩夫咧，我覺得都值得過嚟試下㗎。咁之後咧喺窩夫嘅斜對面咧就嚟到睡飽吃吃，其實我係真係想食咗佢好耐，但係留意翻佢真係一個比較高價啲嘅住拉鋪嚟嘅，呢度86蚊，78，跟住橄欖油再加8，咁跟住白色呢個咧就係橄欖油啦，另外呢個咧就係桂花嗰個茶味嘅，咁我就試咗橄欖油先，因為我覺得橄欖油唔係成日都食到，應該冇乜地方有，同埋將佢做成住拉圖應該係幾特別嘅，咁我試下咯，都幾拉啊佢個 texture 係。係有橄欖油嘅味，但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有少少似牛奶嘅質感，有啲奶味加少少橄欖油咁，唔係你想象中咁奇怪、咁難接受嘅味道嚟嘅，我覺得幾特別。咁然後我就試埋呢個茶味咯，佢好似係有桂花啊、龍眼嗰啲噶，好大啖，試下先。咁樣對比起咧，橄欖油係會有特色啲嘅。呢個相對嚟講就係一個普通嘅茶味。咁其實除咗呢啲口味啦，佢都仲有其他嘅，例如有咩草莓山椒，有少少麻麻地嘅味啦。而家仲有一個淨係可以單賣嘅榴蓮味道貓山王。如果中意食住家圖或者經開附近，想試一試，可以過嚟試下。之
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公里。咁其實佢呢度除咗有涼茶之外咧，最有特色咧就係呢一個蔗汁糕。咁而家個價錢就係20蚊啦，其實都有4嚿左右嘅。你見到都幾凍 L 嘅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啦，係冰冰涼涼咁樣嘅。蔗汁個味道都幾突出嘅。出邊有冇煙？唔算好甜嘅，我覺得應該係香港比較少見到嘅蔗汁糕。平時可能食得多什麼紅豆糕、糯米糕，跟住椰汁糕。蔗汁糕咧，我覺得真係要嚟翻公里呢度食，真係要嚟試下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咗一間富山過江龍專食海鮮炒馬麵嘅餐廳啦。咁咧，我哋咧率先叫咗個小食試下先。呢個就係韓式嘅蒸餃子，佢完全係韓國嗰啲風味。佢入邊真係會包嗰啲粉條啊，即係成個餡咗就係好似係韓國食到嘅餃子咁，係完美還原嘅。然後我見到佢哋嘅主角已經嚟啦，好吸引啊！俾個鏡頭佢。重頭戲韓牛海鮮麵到啦！哇，真係勁足料嘅海鮮啊嚇！我試啖湯先，唔算好辣嘅。咁咧，第一啖入口反而係食到有海鮮嗰陣鮮甜味，跟住嗰啲辣咧慢慢湧上嚟。我估你淡仔最起碼要食到5小啊嚇！試下啲麵質先，好有口感，又爽又滑，好吸湯汁。呢個重點咧，除咗有海鮮之外咧，佢呢個啊唔係普通牛肉，佢係韓牛嚟噶。佢咧比起肥牛啦，有口感少少，但係佢冇咁容易咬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入口即化嗰啲，純粹有咬口啲。咁然後佢呢度啲海鮮咧會有青頭啦，跟住咧有蟹啦，有魷魚嘅。然後除咗呢個湯之外啊嚇，我哋咧係仲有個玫瑰醬嘅炒馬麵，都係會有唔同嘅海鮮，但係佢多咗啲咧係煙肉啊、蔬菜類啊嚇。我估呢個應該冇咁辣嘅，好神奇啊！有種食緊哈邦尼玫瑰醬意粉嘅感覺，但佢唔係意粉，佢係轉咗做韓國海鮮麵嗰隻麵嚟嘅啫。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喎，幾特別啊！可能因為佢冇咁辣啦，又容易接受喎。OK 喎，有驚喜啊！唔奇怪的，唔奇怪。今日嘅中上環揾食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一樣咧都係食咗4間啦。雖然大部分都係以甜品為主，但我覺得冇所謂，最緊要係俾多個 reference 你哋去揾嘢食嘅啫。咁你問我嘅話咧，今日嗰個窩夫係好好食，因為我覺得佢選擇好多啦，而且咧佢係有甜嘅窩夫、鹹嘅窩夫。當然我覺得你話第一次食咧，好似就試翻佢招牌嗰個開心果士多啤梨窩夫係最好食嘅。但係你話唔係，你中意挑戰嘅，咁啊食翻佢個鹽酥雞，一定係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大家記住要 CLSS 繼續多多支持，要 like、comment、share 係啦，或者你哋都可以話我知，下次想睇我去邊區揾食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